大家好，我係 Etienne，我就係今次 Hack the Moment 嘅導演加攝影師。呢個 project 其實係一個好合作性嘅一個過程啦，咁所以我就想邀請我嘅 crew members 一齊傾一傾偈咁樣嘅。首先我想介紹 Ken 我哋嘅sound artist 啦。而我隔離呢位就係偉樂我哋嘅 performer 啦。我左手邊呢位就係 Queen 我哋嘅 producer 同 co-director 嘅。而呢位就係 Catherine 我哋嘅 screenwriter。而最後就係 Amy 我哋嘅 light artist。咁一開頭其實接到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個 topic 都幾闊嘅，即係嗰段時間影響我最近我自己嘅係啲乜嘢咧？咁對我嚟講係情緒咯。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情緒啊嘛，我哋都要有一個 positioning。即係個 tagline 嗰件事其實係乜嘢咧？即係關於情緒嘅時候係乜嘢令到大家會 relate 到咧？我哋 brainstorm 嘅時候就好行啦，即係嗰啲活在當下嗰啲咁樣嘅東西啦，係啦。咁但係呢件事又真係好實在，係一個事實嚟嘅。既然我哋有一啲來自唔同 background 嘅團隊咧，點樣可以將呢件事再 manifest 咧？你嗰陣時 casting 其實你有啲咩感覺咧？對住我哋？嗰陣時走咗去一個 studio 入邊啦，好多窗嘅，出面就海嚟。佢哋就叫我嘗試下講下你最近嘅情緒啦。當時做嘅嘢咧就係翻入去我記憶入邊去描繪翻我認為嘅船係點嘅樣啦，然之後我去模仿翻個 texture 啦，即係類似呢啲咁樣由記憶出發嘅一啲當下咁樣。好記得你做過一個 movement 咧，係好細微嘅嗰啲動作，係你好似睇唔到佢喐，但係其實佢喐緊。嗰個 concept 有好大嘅一部分係講緊情緒，講緊你內在嘅一啲變化，其實可能係好細，你未必會 catch 到嘅。但係即係偉樂佢係好帶出到嗰個好細微變化嗰樣嘢，而我係好中意咯。雖然成個 project 好似我哋個 approach 都好冒險，都唔可以話有彩排可言，即係最多我哋 meet up 都係做一啲 technical 上嘅試驗啊咁樣。有咁充足嘅前期係幫到我哋好多嘅，即係嗰個創意個空間都好大，而我都俾到好佢哋100% 嘅 trust 同 freedom 去做呢樣嘢。我哋可以開始講下呢個 scene one 啦，不如就係森林音樂。喺呢一個情景裏邊咧，呢個角色其實係一個 newborn， 咁所以就喺一個有好多 greenery 嘅地方去拍攝呢一次嘅場景啦，咁樣。同埋呢條路好長嘅，咁我哋睇咗2段，咁我就好 prefer 呢一段咯，因為佢好似有冇終點嘅一種感覺。As 一個 newborn 都可能比較迷失嘅，咁所以我就揀咗呢一 part 路。咁其實我又想加啲 surrealism 嘅元素喺呢條片入邊嘅。我有見過 Amy 之前一啲嘅 essential 作品啦，咁我哋就用咗佢之前玩過嘅呢啲係 full mirror 嚟㗎嘛，係啊，好薄嘅。我見你哋都攞得好辛苦啊嗰日。我哋最嘅斜路係無限地斜啦，咁我哋泊車最近都唔知要行成10分鐘咁樣。同埋嗰日好凍。係啊，溫係9度嘅，所以你見佢唔着衫咧，其實係好慘。係啊，阿偉樂辛苦你。人情係暖嘅。我哋嗰時就係都用咗啲時間，就係去揾一個最靚啊，可以即係又收得埋啊。嗰塊 mirror 其實又都薄嘅，咁如果我哋攝咗啲 gear 喺下邊，其實都會影響少少個視覺上啦。跟住但係我哋又要追求可能可以攞最靚聲嘅，可以攞得多為樂活動嗰個範圍。咁嗰時嚟 live 就係有少少要 solve 咗呢啲 problem 咁樣。我係帶住某一啲記憶，但好模糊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地方咧，我係一路諗住即係譬如我以前間屋嘅一個櫃有幾高啊，咁我身體就會慢慢去模塑翻嗰個形狀同高度啦，就去揾翻我嘅存在喺邊度嘅。我會突然間喺一個唔係地下嘅地下上面企起身嘅嗰樣嘢 echo 翻啦。當我知道咧佢哋要咁樣收音嘅時候咧，我就有啲驚嘅，因為咧塊鏡就有啲 curve 啦。
踩落去啊或者點樣嘅時候都要好小心，如果唔係就應該會好嘈啦。所以每一樣嘢都會變得更加 delicate 咯。咁我覺得都係啱翻嗰個線係要做啲咩。同埋佢長期側邊係好似有個嗰啲 event 發生咁係即係長期我哋就算即係收音咧，咧，嗰堆即係 Canon 唔係好理想嘅聲，最後其實都係入咗個 shot 度。嗰邊車場啲人係啊，呢講緊嘢邊係好多聲，即係已經入晒 song roll 緊啦。跟住就側邊就喺度猜知咪唔知佢講乜嘢。嗰日有個觀眾好對阿偉樂呢個衣裝好好奇，咁啊直情係踎喺度觀察佢。係前後都係觀察360嘅，其實呢個係啊，即係佢咁樣兜個圈喺度，係啊，好近係。好，教你繼續。我哋今次仲揀多咗一個先嘅，係嘛？即係除咗森林呢個先。係啊。平時都市人生活嗰個抑壓，好似好難揾到嗰個空間去唞氣。我又發覺天台其實好多有啲人都做緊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即係可能學拳啊、晾衫啊、食煙啊、傾偈咁樣，咁就過一日。即係好似去到呢個最高嘅狀態，就係我哋喺城市入邊最揾到嘅唞氣位咁樣咯。其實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嗰個 performer 嘅心態咧，相對係經歷咗一啲 try and errors， 佢已經有一啲人生經驗啦，好 embracing 嘅，即係會覺得嚟緊嘅嘢佢都會有信心去克服咁樣。free 自由啊，係咯。咁我入到嚟之後咧，就會慢慢 search for 一啲光源，然之後會比較直接同埋 direct 啲咁去行埋去，係多啲 trust 同埋肯定啲嘅。所以動作上咧就已經開始變得會比較直啲啦，或者係啲 sharp 啲啦。有時會突然間發現後邊有嘢嘅，所以多一啲轉動嘅動作咁樣。對於我自己嚟講，我自己作品好中意用燈泡，因為我諗燈泡有一個好有意思，就係話佢通過嗰個鎢絲，佢會發光發熱，嗰樣嘢好有生命。即係呢個生命同嗰種當下性啊，又或者同我哋之前見到嘅城市嘅光影嗰啲街燈，以至於依家常見嘅 LED 燈，其實成個質感唔一樣。大家會見到有啲唔同高矮嘅燈泡啦，其實佢每一個咧都係獨立控制嘅。我透過個程式用一個咪去收音，咁呢啲聲音會轉化成一啲唔同嘅 spectrum 啦，而呢啲 spectrum 就會控制呢啲唔同嘅燈泡嘅光度，以至佢嘅頻率啦、速度啦咁樣。雖然係好短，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嗰個燈泡會有一個好似各自會有一個生命喺度，但係同時間佢哋又成為一個整體，去點樣同阿偉樂去互動，又或者偉樂點樣同佢哋之間去互動咯。我又係攞咗一啲法寶出嚟咁樣啦，咁兩個太陽能嘅板仔咧就收咗，其實就喺後邊。呢兩個燈泡後邊，佢可以錄嘅，佢就其實就可以錄到呢一個燈泡閃爍緊嘅時候嘅一啲狀態、一啲節奏啊、dynamic 咁樣。佢攞到嘅聲音就係會好近翻本身，好似呢個鎢絲燈佢入邊，其實佢已經賺緊一個頻率，佢未必係會係好 crazy 咁樣嘅。In a sense 其實都幾 subtle 下嘅啫，但係你會聽到佢係其實係一度有變化咁樣嘅。揞住個。誒，多謝唔該曬，係啊嘢。哇！唔係試下站位啲海浪聲啊咁樣咯，係手震啊！哇！其實我哋呢個 project 呢個 video 其實係冇 script 啊嘛，咁但係又有somehow有一個 script writer 喺度，咁其實做咩咁樣？咁結果我係寫咗好多文字嘅，係。咁嗰啲文字其實全部係冇出現到喺條片嗰度，但係其實亦都係 somehow 出現咗喺條片嗰度，就係 as 偉樂嘅 somatic movements， 其實係會即係影響到佢去點樣去諗嗰個舞蹈嘅編排 and then 佢又俾翻啲 feedback， 我又再去諗點樣去 further develop 嗰個 concept。我記得你講咧就係我哋要主動去
去意識當下，去主動去想像，去思考個當下。咁我諗呢個同嗰個 hack， 即係你要主動地去重新想像，其實嗰件事都係如出一轍嘅，我覺得係。即係所有嘢就係好 naturally 咁樣就 come together 咁樣樣，and then 佢又真係可以即係 match 翻我哋原本諗嘅嗰一啲 concept 咯。其實係，所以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合作嚟嘅。係咯，合作啊嘛，合作係咯，就係嗰樣嘢。